Hello，大家好，歡迎嚟到我的頻道，我係 MTR。咁今日咧就要介紹巴士大融合後嘅新買嘅電車冷氣電車試驗，睇咗個盒先。咁就微影 80M 冷氣電車試驗，咁咧個盒就係咁簡單。唔知乜嘢都咁有個人坐喺度嘆冷氣啦，唔係事不宜遲，即將開箱。咁拆完啦，咁就俾大家睇下呢個嘅88號冷氣電車，咁就去跑馬地啦。咁好奇怪，咁呢個冷氣電車一投入服務呢，佢係由一地家電車廠係筲箕灣嘅，咁咧不過呢經過嗰一次之後咧，冷氣電車就再冇去筲箕灣啦，定係有去咧我唔知啊。咁就係88冷氣電車試驗，立刻登車體驗，給還我們意見。咁就係啦，立刻登車體驗，給我們意見。咁就點樣分冷氣電車咧？就睇下佢上面有冇呢兩嚿嘢，咁咧，我攞個電車對比，咁就係巴士大學嘅電車啦。咁你會見到相差好遠咧。咁咧佢兩個嘅分別咧係點咧？好大分別嘅。咁咧首先咧呢個咧冇嘅呢個牌而係一個覆蓋。咁咧，同埋佢係第7代嘅。咁咧，如果你見到咁樣第6代就唔係冷氣電車，同埋咧，如果你認唔到咧，你認住88就係冷氣電車。咁係啦，咁就睇下啦。咁就靜音模式，拜拜。咁咧靜音模式完畢，咁咧就係揸上手咧都幾好嘅。咁咧我唔知係咪新出㗎啦。揸上手咧，咁咧即刻都唔係回彈㗎啦。雖然咁就再次進入靜音模式，唔好進入靜音模式啦。跑馬地啦，咁咧我自己冇喺跑馬地見過呢架冷氣電車嘅，而我通常都喺中上環嗰度見到嗰架冷氣電車嘅。係啦，咁咧，最後靜音模式2開啟，就睇顏色嘅啫，個顏色啦。咁最後都係結尾裝翻嗰個盒。哎呀！我係咪冚錯？我冚錯。其實呢個都幾難刪嘅。哎呀！
啊！救命！咁咧，今日條片就到呢度，就下集再見。